上一集10個仔仔投選咗心目中嘅最佳 CP， 之後仲完成埋廚藝比賽嘅獎勵同懲罰。搞咁多嘢操機，都係為咗俾一個意外又難忘嘅生日 party 俾主理人啫。留名睇主理人今集點回禮啦！呢個大佬有 cam 點解你哋無啦啦要食包嘅？因為我哋嘅拍攝比較艱辛，比較多活動量，大家補充翻啲題啦。佢哋話你似我啊嘛塊面，你已經話 OK 啦。喂，唔係我喺呢個角度睇真係有啲似，真係似啊！我都覺得。啲人話咧，成個面型都似啦。又來。係啊。似啊！真係唔可以。你今日多嘢講咗咯，我覺得。我行遠啲唔關我事。佢真係嚟。我哋喺度做埋晒呢啲造謠，造謠又唔使咁大聲，我只係講出大家做感覺嘅嘢啫。你兩個唔好拗啦，我揾個匿埋1、2年嘅花生友嚟問下，佢廣東話唔好，唔識講大話噶。喂，跟住我同你唔似咯，你可唔可以否認話你哋嘅樣似啫？我哋即係正話空肚飲完香檳之後咧，都要熱身下嘅。如果我驚你哋好快醉啊，仲有漫漫長日嚇。咁啊，我嘅生日慶祝完啦，而家咧就要你哋即係做啲嘢啦。咁啊，我哋分咗組噶啦，好似就係睇你哋嘅手帶咯。今朝喺碼頭俾手帶你哋嗰陣，你哋都估到用嚟做乜㗎啦？唔係浩浩又點會死都要搶 Justco 條手帶喎？因為 Louis 嗰條都係黑色嘅咯。我哋睇翻你哋點樣分組先嗱。Howard 同阿 Kevin 係 pink 粉紅組，跟住係啦 ，Louis 同埋阿你叫咩 ？Justco 黑組藍10萬你居然唔認得佢？我唔係嗰10萬其中一個啊嘛，好啦，橙組係啦，綠色組我唔講你哋嘅名啦，同埋紅組唔記得，好亂啊！呢個主持人，你知你越嚟越似樣，好亂噶嘛！你係主理人嚟㗎，我以為你係 Ray 啊嘛 Oh my god！你係咪想我講啊？咁你哋而家首先咧，每一組咧，我哋咧要派一個代表出嚟咧，就係被蒙眼嘅。咁邊度開始先咧？不如呢度開始先。嘅嗱，你蒙咗眼先，我先話俾你聽點玩。每個組一個代表，我哋一字排喺後邊。Andrew 咧揾出同你同組嘅 Nelvin 啦，喺邊度？咁你後邊而家有5個人嘅，咁咧你要摸佢哋嘅耳仔。如果錯咗係要被罰嘅嚇。唔知 Andrew 可唔可以靠住摸耳仔揾到 Nelbon 呢？應該冇難度啊 ，Nelbon 都唔高。被摸嘅唔使眯埋眼嘅，好似好 enjoy 咁。眼嘅，好 enjoy 啊佢啦。其實關被摸係咩事咧？喂，有機會係喂唔准摸，喂哦唔準，你摸咗其他地方。你會咁啱就同 Andrew 嘅同一隊啦，紅色帶啦，唔知咪你哋安排嘅。同佢玩摸耳仔嘅 game 啦，一開始就摸到我一認得到我啦佢，基本上因為得我一個戴耳環，好明顯。即係直頭有留意你啦。咁戴耳環呢啲好容易留意到嘅。我之前冇戴過耳環。咦？呢個耳仔好高喎。呢個係一定係學號。我被摸個耳仔，想扮矮啲啊！係啊，因為太型啦，我已經企咗出嚟啦，我隻耳仔兜風耳。摸埋呢個啦，摸埋呢個。自肥雞話我大細耳嘅，自肥雞話自肥就摸人啦，俾人摸冇啦。第三個，好，你自己除眼罩睇下啦。耶！眾裏尋 Nell 千百度，驀然回首，那 Nell 就在燈火闌珊處，好詩好詩。下一個輪到廚神 Kenny 出嚟摸嘢啦。其實我覺得鎖骨係最難摸嘅，因為個個都如果有鎖骨，其實個形狀咧都係差唔多嘅。咁所以識摸就唔會摸鎖骨，揾啲衫領頸鏈嚟摸，咪揾得翻邊個係浩浩咯。
2啊， 2，你自己隨眼嗱。如果輸咗咧，係要即刻垂滑梯嘅喎。2係嘛？係啊嘛，好，你自己隨眼就睇。今晚我有見到我個隊友浩浩咧，佢呢度帶咗條鏈嘅，咁我摸落去嘅時候又摸到佢條鏈，即係原來係出熟啦。都唔係嘅，咁我會有留意我個隊友噶嘛。橙組在邊？你啊，你出嚟啊？咁你帶佢先。橙組嘅阿 Ray 要靠摸手臂揾翻隊友 Carson 出嚟，好易啫。手臂一個位嘅咋，係。呢個有啲似喎，有啲似 OK。唔好摸太多，就係呢個位係啦，冇啦，摸完啦。呢個你唔使摸第5㗎，你係咪肯定先？咁慳翻時間㗎咯，一係就即刻落水㗎咯。肯定係。好，你自己除衫，唔係。好，你自己除衫。除眼罩，自己除眼罩睇。哇！點解你咁肯定咧？唔係，因為咁啱咧，今朝早咧，我就係唔知乜。哦，你哋係摸過嘅之前。係。哦。因為你摸過。佢都唔係今朝，淨係今朝嘅。係就係今朝。每一集都有摸過一次。哦。係咩？嗱，你哋又諗多咗，上船落船好易跣親噶嘛，扶住隻手上落都係好平常嘅啫。Angel， 你唔好無限腦補，朋友的愛嚟㗎咋，佢哋兩個冇嘢㗎，除非有啊。好啦，你想摸咩？我俾你揀。咁摸腹肌啦。好啦，就腹肌啦。你曳啊 Jusco， 揀都揀個要人除衫嘅嚟摸。我急不及待啊！嗱，你由側邊摸，個個都係側邊，你一隻手摸，唔好兩隻手摸。一隻係一隻㗎咋。好啦，嚟啦，摸腹肌。嗱，唔好借啲意抽水啊！你望下 Carson 個樣幾難受，放過佢啦。摸完啦，好呢個，第2個。因為要阿 Jusco 摸翻阿 Louis 個腹肌嘛，咁我都覺得我有腹肌，可唔可以混淆到佢哋咧？係啦，咁所以我先咁樣係啦。喂，個個都好多腹肌喎，點算啊？即係當下我摸唔到浩浩個朱古力好明顯，同埋我好似摸唔到8嚿啊，所以我就 foul 咗佢。唔係叫你研究佢多定少，係揾出你要揾。總之我摸後尾枕啦。要揾阿 Louis 啊你，又真係呢個明顯啲。呢個即係多啲啊？最勁腹肌係佢。唔係，但係我明顯啲咩？呢個分明啲。其實我俾晒 tips 佢嘅，真係咁樣喐我個肚，心喂醒水啦。Louis 咧就係都好明顯嘅，咁我嗰日咧佢揭開件衫咧係有8嚿腹肌嘅。咁正話5個裏邊邊個最有可能係佢？1、2、3、4、5。快啲啦，唔好揼波鐘啊！我分唔到啊，死啦！5啦咁。你自己開眼就睇啦，嗱，你準備咯喎。點解你咁難揀咧？佢貪心。其實我想摸多次。我哋嗰日做機咧，我見到 Louis 係有8嚿腹肌嘅，所以我啱啱就摸上啲，咁但係摸到8嚿就應該係5號啦。Howard得唔得啊？係咪睇唔到啦嘛？幾隻手指？睇唔到啦，好啦，咁就嚟到小腿啦。Howard， 你呢個失望嘅聲音係代表啲咩啊？唔係小腿，你仲想摸邊度啊？大腿定腳趾啊？5係冇可能。點解？好幼。好幼啊！太易估啦嘛！如果我個小腿佢都會以為係 Kelvin 嘅話，咁我都無話可説啦，因為我擺到明係咁多個之中隻小腿最幼㗎啦。全部都係差唔多腳毛嘅數量，又差唔多粗幼，咁點估啊，大佬？你哋揀一個啦，2、3、4啊？點解 ？Fly guess， 我唔知啊。哦，你肯定啊？最後決定3。嚇咩？3。喂，你點啊你真係好，你好見異思遷喎真係。最後一個，我冇話你啱定錯，但係俾多次機會。俾多次機會，2。哇！你講得咁快嘅？2啊？2。點解咧又？我唔知啊，我你亂估㗎？嗱，我之前我哋已經係做定一啲功課㗎啦，我有觀察過Kelvin 成個人，跟住我哋係互摸咗唔同嘅部位嘅，咁但係我即係算漏咗佢係要小腿咯。3號foul。點解啊？太粗。太粗啊？沒有，佢冇估到我哋先輸了嘛。我們是小腿，呢個真係太難了，所以我哋就 fail。
OK 嗱，好明顯咧，你係真係其實估唔到嘅，我估唔到，好猶豫不估決唔到喎。唔使而家即刻落水要除咪先嘅。啊，你哋準備下啦。好 OK， 好。雖然佢唔係好講廣東話，但係我覺得我同佢都好得偈傾嘅。佢係一個好 nice 嘅男仔嚟嘅，好可愛嘅男仔。成發就係抱住攬住佢，跟住跳呢個唔知點講嗰個廣東話真係唔知講，呢個溜滑梯係啊，滑梯。喂，冇錯，快啲，快啲，1、2、3。我哋而家咧就轉個場景嚟到咧呢個大海望夢中心嘅一個私家泳池，一間好有機會落水啊！我為免你哋一間走嗰時冇件乾淨嘅上身衫咧，就可以先至除咗衫先嘅。主理人真係用心良苦啊！為咗大眾嘅眼球着想，咁嘅藉口都作得出。不過我哋又真係好期待嘅，話晒有幾可見到咁嘅場面啊！喂，諗下好啦，現實嘅嘢點到你控制啊？如果啲9個朋友仔一剝衫嗰下，我其實都係留意 Carson 嘅，係啦。雖然 Carson 嘅腹肌唔夠阿 Louis 啊或者阿浩浩，咁但係因為 Carson 高挑啊嘛，係啊，即係高大嘅男仔，咁同埋佢膊頭又好橫咁所以係吸引咯。Kelvin 咧，我之前同佢講啊，你好大隻嘅，跟住佢就話沒有啦，我修圖嘅，即係你會覺得就係啊，佢可能真係修圖啫。咁跟住點解出嚟唔係喎，真係咁大隻嘅喎。咁我嗰陣時就哇咁樣咯。好啦，係嘛？好睇啊！會甩褲嘅你，我都驚而家爆翻啲。甩褲㗎，甩褲好睇啊！佢話。休翻好條褲，頭先玩完了解身體嘅遊戲，而家玩個考驗默契嘅咧。而家大家咧準備好隨時落水咧，我哋就開始玩呢個心有靈犀遊戲啦。嗱，首先咧我哋咧係要分5組，每組2個出嚟，企前邊咧我就會講一啲嘅題目，你哋要喺1、2、3隻一齊答，答啱就過關啦。順利答啱晒3題就淨唔使落水，但係咧只要一答錯一題咧，就後面嗰4個都要拱前邊嗰個落水啦，即係2個一齊落水噶啦。我哋上個 round 嗰個 cooking class 咧，最尾要大家投嚇，你哋眼中最有發展機會嘅 CP 係有關嘅。被投選最佳 CP 嘅分成一組，睇下你哋係咪咁夾？第一 pair 就係當然有 Ray 同 Jessica。我講完個題目，講1、2、3就即答 ，OK？ 一錯你哋後邊就拱得落去啦嚇。聽住啦，第一題。黑色定白色？1、2、3，白色。紅酒定白酒？1、2、3，白酒。哇！係咪夾埋㗎？冇夾埋，而係 Jessica 同 Ray 真係好夾。Kiki 睇埋第3條先。蜥蜴定係蛇？1、2、3，蜥蜴。哇！分你哋係咪夾埋㗎？好犀利喎！夾啊！你又冇加入錢。好嘢，好嘢，好啦，你哋順利過關啦。唔關心唔心有嚟生事，而係我哋只不過喜好差唔多啫。我真係唔知點解我哋會過到3關，又係你 Jessica 啊嘛，即係可唔可以俾啲新意我？Louis 同浩浩 ，Louis 同浩浩嘅第2 pair。除咗眼鏡，除咗先，我要揀啲難啲嘅俾你哋。菜心定芥蘭？1、2、3，菜心。最鹹啊！嗱，證明真係阿 Ray 同 Jessica 幾唔夾咧。朋友嘅默契唔可以嘅咩 ？Back and all 啦。係一齊落水好開心喎！我唔會因為你答菜心，然後我同你個答案唔一樣，我哋而家咧心有不靈犀啦，然後我哋唔夾啦，即係唔係咁樣噶嘛？只係我哋咁夾㗎，我哋咁夾㗎，一路加上去咯，而唔係我同你有一個答案唔夾，我哋唔夾啦，唔係咯，即係。我覺得我成日都係會攞好嘢而將嗰樣壞嘢係減弱咯。我覺得呢個價值觀係重要。
第三 pair Kevin 同 Nelvin 扶下佢先，佢一唔得就拱㗎啦嚇。雲吞麵定魚蛋粉？1、2、3。喂！我真係估唔到佢會揀魚蛋粉。我係咯，因為我真係諗到雲吞麵好食啲。喂，嗱，你哋嘅猶豫係唔得㗎。係咯，佢哋咁樣講。你哋先講啦。嗱，俾多次機會你哋。56係要即答嚇。嗱，再嚟啊！老虎定獅子？1、2、3。老虎。因為我哋都沒有什麼默契，所以第一次就被踢落水。唉，算把你哋根本都唔夾嘅又係。咁咧上一個 round 咧投票出嚟嗰3 pair 咧就係呢3 pair，咁啊仲有4個咧就係冇分到 pair 嘅，咁我就幫你分埋啦。第一組俾主理人欽點嘅就係 Howard 同 Kenny。OK， 聽住。咩？屯馬線定東涌線？屯門定火炭？1、2、3，火炭。佢點都俾你都仲俾晒貼士，你都嗌火炭。屯門定火炭？1、2、3，火炭。咁我對 Howard 個即安排做咗一組嘅睇法咧，其實我對佢印象係比較弱少啲嘅，即係睇心有靈犀呢個問題，其實都有少少難度嘅。我幫你揸住。唔係 Louis， 但係 Louis 同阿浩浩都有俾人扣到嘅。唔係啊 ，Andrew 想同我做得，但係你玩咗一次啦 ，sorry。Carson 同 Andrew 呢對有啲嘢嘅組合，你係咪同我一樣很想看吧？聽住啦，我都未自己跳落去。聽住，羅宋湯定忌廉湯？1、2、3，忌廉湯。你好似係後邊跌落地下嗰啲，唔係俾人哋掉落水嗰啲。好似唔夾。係我哋兩個都講唔同嘢，同埋個問題都唔知講緊咩嘅。其實佢連你嗰啲 option 佢都唔知係咩嚟，咁咪亂噏一個咯。係啦，係我哋唔好，你哋最夾最襯，好未？係擺甩嘅，我同佢係心有靈犀嘅，死都要話有咁樣咯。係咯。正話好似咧 ，Andrew 你係想同 Louis 試下呢一個玩法係嘛？係啊，係啊。可唔可以有啲英文版㗎？英文版啊，我譯英文咯。英文版 Check Lap Cock versus 拗抄 Cock。1、2、3。Check Lap Cock。Sorry， 英文版都係唔得。關於 Andrew Louis，sorry， 幫你哋唔到啦。咁即係證明咧。阿 Ray 同埋 Jessica 咧係有7000㗎，真係即係唔係我哋造謠咯，係咪？係呢個遊戲唯一通關嘅就係 Jessica 同 Ray， 沒有之一。冇默契嘅所有人全部同我去水滑梯，嚴格嚟講都唔算係懲罰啦。個個去遊船河都揸住玩水上活動㗎啦。第一個 round 嘅遊戲啦，咁你哋兩個就算啦，咁啊揀嚟揀去，其實應該係輸嘅。咁所以咧，而家要你哋咧手嘗呢一個瀡滑梯嘅滋味，但係咧唔係咁簡單，要攬住一齊瀡嘅。攬住，你中意點攬都得。點樣攬？你可以調轉啊，腳同頭調轉。上咗去先至攬嘅咩？呢度攬係上係聽定咁。佢哋上都咪得咯。好啦，唔該，有請手啊，幫佢手啊。沒關係，他們都要拍這些。嗱，攬住落啦。好啦，我哋數1、2、3落咯。1、2、3。好似幾正喎，好似幾好玩喎。唔好玩啊！太快啦，突然之間就衝入去啦。
係啊，太快啦。 feel 到好多肌肉啊，包圍住我，係啊。輕功的感覺還好了，還好了，我覺得可以再了解多一點才說。揀一個同你玩啦。仲有邊個想玩啊？我咯。你哋咁樣玩啊？玩都玩都玩啦，攬住先，攬住。我唔攬到喂。好玩啊！嗱，阿 Ray 即刻就追出去啦 ，Jusco 一落，即係我哋冇問佢邊個啊，真係。但係佢哋要 reject，唔係佢哋係 Jusco reject 啫，阿 Ray 冇 reject，佢由頭到尾唔出聲。主理人啊，真嘢唔好攞出嚟講先得噶嘛！你係咁話 Jusco reject 阿 Ray， 同邊去試有乜分別喎？好好玩喎，唔似成球喎。你仲有冇想玩啊？冇啦。哇，都幾直。快啲過嚟啦！快啲翻嚟啊！好玩喎，快啲啦！快啲啦！我見到我，你玩到度啊！主理人都要落咯。望下佢哋嘅發展，同埋我間仲有啲重要嘅任務。我覺得你都要玩下，好好玩喎。咩？你玩得啦，有 Ray 陪你玩咪得咯。唔使啦，多謝。咪一齊啦，快啲啦！點一齊啊？你落完我就落，快啲。上唔到。要求一條龍啊！係啊，我要求嚇一條龍，唔係啊，我驚撞到啊，會受傷。爆晒！唔係啊，真係㗎，會撞㗎。係咩？係啊，快啲啦！嚟啦，要落啦！落啦！我頂好。你睇住先啊，數1、2、3，你冇好，數1、2、3，3、2、1，哇咁快！下集仔仔一堂開始摩擦出啲愛火花。我有心上人㗎，哦係嘛？係啊 ，Louis 啊，我突然間佢上嚟。我唔會揾好好咯，好好啲嘅錯㗎。因為佢就唔係單身啦。都係嗰兩個啦，以前Louis 同埋 Carson。咁你會揀邊個？我會揀，都要有少少 privacy 先可以傾深啲嘅嘢。